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繼續翻嚟我哋史大媽抗疫系列。好多朋友仔啦，無論中咗招也好啦，定還是其實我都已經開翻工啦。不過咧，硬係都有幾聲咳咁嘅喎。嗱，之前同大家都分享咗一啲食療點樣去潤翻個呼吸道啦。咁但係喺芳療嘅角度咧，原來有啲精油佢可以幫手止咳啦、化痰，甚至咧有陣時咳到好辛苦啊，連唞氣都好似唔係好暢順嘅話咧，精油都絕對幫到手嘅喎。咁我等間咧就會推薦一啲配方，無論你係可以作為一個按摩油，搽喺個心口度啦、背脊度啦，定還是滴喺個香薰爐度做擴香，都有非常之唔錯嘅作用嘅喎。不如一齊睇下包括啲乜嘢啊！